星咧，主持人阿星，大家見到我背景咧唔同咗喎，係嘛？同埋有啲奇怪係咪？好似點解咧？因為我就嚟又搬屋啦，係嘛？搬去邊咧？咁稍後咧同大家自有分曉噶啦。呢條片咧本身係同阿 William 咧講 live 嘅，不過因為佢抱恙啊，咁咳緊啊有，咁啊我早排咧都咳咗成個月，唔知大家有冇同感？就係咧中咗 Covid 之後咧個氣管，即係我同埋身邊好多朋友都係中完 Covid 之後咧個氣管咧係比以前差咗好多。我以前好少咳嘅，同埋咳咧好快好嘅，通常4-5日我就好翻嘅啦，唔得食藥嘅，藥水啊、藥丸啊咩都唔使食，咁啊自己好翻。但係咧中咗 Covid 之後咧，我中咗一次啫，咁耐以嚟啊，咁就個氣管就弱咗好多啦，容易咳咗啦，比以前難好咗啦，容易有痰啦，同埋容易咧痕，咁啊所以成日都咳，咁啊都幾麻煩啦，唔知大家有冇咁嘅同感？嗱，上一次咧同阿 William 開 live 咧，應該都係2個鬆啲月前嘅事啦，就係講咩咧？就係講當時咧就阿爺咧出手就話咧去呢個規管啦呢個境內嘅券商就係咧幫啲境內嘅投資者咧去境外就投資買境外嘅股票咁樣，咁大家應該都有印象啦，係咪？咁最新咧呢個上個禮拜嘅事啦，亦都已經係咁不過早排頭先講過啦，要執屋啊嘛，唔得閒嘅嘛，今日先出呢條片就講咧喺保險業咧都被打擊咯，開始啊嘛。上一條 live 咧，我同 William 咧都有講到嘅，係嘛？咁咧當時我同佢持有一個唔同嘅意見啦，我就話咧保險會先搞，跟住咧就會搞樓噶啦。跟住咧阿 William 咧就話咧佢覺得保險係唔會搞嘅，咁樓咧佢覺得咧都會有啲如果冇記錯啊，都應該係會有啲相應嘅行動啦咁樣，即係佢又即係大家都冇講到係咩行動啦。今日咧我同大家去分析下。咁而家最終咧就暫時小弟又領先一局啦。開始搞保險咯喎。咁最新大家都知啦，應該就係話保險投資所得咧就要抽2成呢個所得稅係嘛？即係或者將你嘅利潤咧抽2成出嚟。大家知啦，即係大家買保險咧同埋就唔同買股票啊嘛。你唔會話我買10萬8萬係嘛？咁買一注10萬8萬咁樣，咁就由佢啦咁樣，唔會噶嘛。通常咧買得保險，尤其是所謂嘅北水落嚟買保險嗰啲咧，通常咧就嗰個保唔係保額㗎，係投保金額㗎，唔係嗰個受保金額㗎。投保金額好大嘅係咪？100幾廿萬美金講緊係嘛？咁起標啦，隨時係嘛？咁當然唔係個個都係咁，但係都有好多係咁嘅係嘛？甚至乎聽過咧水千萬都有嘅記住唔係嗰個賠償金額喎，係佢買落張單度嗰個額喎。咁喺疫情前咧就造就咗好多保險從業員咧就即係撈到風生水起啦係嘛？咁大家見到嗰啲時間，即係大概7-8年前咧，就保險業就請好多人啦咁樣，咁養活咗差唔多香港大半個保險業啦。之前咧阿爺打券商嗰陣時咧，就有兩派講法啦。佢就話樂觀個派就話咧國內冇股票你買咩係嘛？你睇下國內嘅股票係嘛？嗰個走勢嘅波幅細好多㗎係嘛？好穩定㗎，咁呢啲先安全嘅資產啊嘛。你去外國買美股，波幅幾大係咪先？一隻股票一日裏邊隨時咧10幾20% 上落係嘛？又唔會跌停板嘅咁樣，咁咧由得佢跌，咁搞唔掂嘅係嘛？好危險嘅係嘛？阿爺咧咁做都係為你好啫，保護你哋咋咁樣。咁另一派咧就即係悲觀啲嘅啦，就話阿爺咧因為咧就要揾水係嘛，冇錢，咁咧就唔希望咧啲錢就流出境外咁樣咁多。你信邊一派咧？其實唔係重點嚟嘅我就冇立場嘅係嘛，你中意信邊派都得。反正咧我自己咧就頭先即係之前都講啦，講俾大家聽我覺得阿爺搞完呢個券商之後咧，保險係另外一嚿咧，即係另外一個範疇應該話就佢最重點會去審視㗎啦。咁而家嘅問題就在於咩咧？咁我哋就諗下佢搞完保險之後，佢得着啲咩咧咁樣？頭先所講啦，係咪佢2成嗰個所得稅抽翻嚟？而家問題就在於大家知道保單咧
你就唔係話可能hold 1年2年咁樣，1年半載，跟住咧就攞翻出嚟咁樣係嘛？咁咧就折數噶嘛，唔同股票我中意沽下沽咁樣，唔係咁樣。嗱，佢而家咧我睇咗幾日啦係嘛，都冇見到咧佢話嗰啲保單啊，以點咩形式去抽嗰2成咧係咪？要等到你個保單真係完啦，所謂係嘛？攞出嚟啦，咁先至咧去抽嗰2成啊？還是係喂每年同你計數係嘛？而家嗰個保險公司同你講喂同你每年今年賺咗幾多 percent，賺咗幾多錢，就喺呢個利潤嗰度咧就抽2成出嚟，究竟係點咧？而家我就揾唔到答案啦，暫時。不過個問題就係在於咧而家就話俾大家聽，你有咁樣嘅政策，咁樣嘅措施，咁嚟緊啲人啊，如果想去投資，想去將啲資金擺喺另外一啲，即係或者叫分散啦，係咪風險嘅時候咧，咁保險仲會唔會係一個叫做相對優先嘅選擇咧？係嘛？仲有冇優勢喺度咧？咁樣咁呢個第一啦，係嘛？即係當然會影響保險業界嗰個生意啦、經營啦，係咪？好啦，第二咧就係話嗱，大家諗下喎，咁保險嗱。但係大家都知啦，如果你買過嘅話，一啲之前我同 William 講過，啲投資保險咁樣一年咧，可能都係講緊10% 以內嘅回報啦。咁唔會話去到3-4成咁樣好誇張，嗰啲係對沖基金去做噶嘛，係嘛？唔係保險做噶嘛。保險咧通常係以一個相對穩定嘅回報咧做一個招來一個吸引。咁佢通常呢個回報就係比你擺定期高少少係嘛？咁叫好過擺定期啦咁樣。咁但係咧，佢鎖你嘅年期咧又會長少少咁樣係嘛？咁好啦，嗱，咁而家問題咧就在於如果我為咗可能7-8年回報啦，假設係嘛？咁我就要冒呢個風險，頭先講過啦，唔值得啊嘛。咁我不如將啲錢就擺去咧一啲高息股啦，係咪？因為大家知道有啲高息股咧，可能咧都有6-7厘回報嘅咁樣。咁嗱，咁呢兩者咧。即係頭先講緊打擊個券商做境外投資嗰個行為，加埋而家保險呢個新規所謂，咁咧兩者一結合埋，咁你就知道咧，其實咧話原來咧你將啲錢咧係嘛係要留翻喺內地買內銀股假設啦係咪咁夠高息啦係咪啊？咁樣咧就係叫組合拳咁至於你話係咪真係要cap 水諸如此類係嘛？咁大家自己去理解啦。好啦嗱，咁講到呢度，咁大家會問喂星，你標題咧明明話喂咁樓市係點咁樣？嗱，而家咧就係要去大家咧去做一個判斷啦。究竟大家係覺得頭先所講樂觀嗰派嘅人講嘅嘢係啱係嘛？喂，阿爺係想你哋嘅辛苦得嚟嘅錢咧係嘛有個保障係嘛？咁咧就唔好咧去做咁高風險係嘛？喂，買保險咪好安全咯？頭先你話㗎嘛，幾個 percent 要咁樣係啱但係咧可惜你買嗰樣嘢咧叫美元保險啊嘛，就唔想因為美國咧好危險係嘛？美元咧霸權咧就嚟冇㗎啦，美金會大跌咁樣，咁咧到時咧你嗰筆錢咧你係唔見咗一橛，阿爺都係為你好嘅啫咁樣。嗱，你係信呢一 part 嘅係嘛？後邊嘅咧你可以唔聽啦係嘛？你後邊可以 skip 咗佢。咁咧，反則你話你信另外嗰批嘢，你話喂阿爺咧都係想咧因為咧即係大家知道內地經濟又一般啦係嘛？咁梗係想希望大家有錢出錢，就有力出力係嘛？咁救國啦係咪先？咁希望將啲錢咧留翻喺國內，咁咧就幫手係嘛？頂一頂個經濟啦咁樣。你係信呢一 part 嘅話咧，咁你要聽落去咯係嘛？好啦，咁問題就在於頭先講啦，股票。咁咧就又有2年嗰個過渡期俾你啊嘛，係咪？咁兩年內咧，佢唔係即刻要你沽，2年內你慢慢沽，然後咧就話一啲錢，佢又冇話咧你要即刻翻去嘅，只不過咧佢唔俾你再買新嘢啫。好啦，咁你保險頭先講過啦，佢又冇強迫你咧即刻 cut 單喎，因為咧好多時咧呢啲保險你即刻 cut 單嘅話咧，你可能就算買咗4-5年都好啦，你可能都攞唔翻個本嘅，咁即係要你硬蝕啦。咁暫時未有咁激進嘅，講真。好啦，咁問題就在於，即係話咧，而家呢2個措施都唔能夠即時見到有錢回籠嘅喎，係咪？好啦，咁第3啦，頭先就講啦，
咁樓啊點咧？佢會用啲乜嘢招數係嘛？喺個樓度希望又可以做到同差唔多效果咧？嗱，最直接嘅就係話好簡單啦，係嘛？內地居民嚇，你喺境外投資嘅物業，咁咧你就要咧，即係贏咗錢啊！你咧就要又係一樣啦，2成所得稅同保險睇齊，咁啊最簡單嘅你係咪？嗱，但係大家要留意翻喎，嗱，如果香港嘅物業要被抽稅嘅話，即係話香港嘅物業咧係被視為境外啦。頭先講過啊嘛，係咪？嗱，我哋而家唔係講話咩香港係咪嚇咩不可分割一部分，唔係講呢樣嘢。我哋係講咧嗱，如果呢個樓以最簡單頭先嘅方式就同保險睇齊，咁問題在於，如果香港嘅樓啊歸納為境外嘅話，理論上邏輯上香港嘅股票都同一樣咧係被歸納為境外嘅應該。咁所以咧嗱，第一條即係話第一樣啊，打呢個券商唔俾佢哋去境外投資嘅時候咧，喂，港股咧應該都係會跌入呢一個範疇裏邊嘅喎。嗱，咁到時港股又會點樣去即係反應咧？係嘛？呢個大家要留意咯喎。好啦，第二啦就係話咁好簡單啦。樓市係嘛咁樣？之前大家知道有辣椒啦，係咪？咁啊嗱，如果你話阿爺真係需要咧去監管一啲錢，就希望咧佢哋唔好周圍走啦，係嘛？唔好周圍買嘢啦，要買咧就留翻喺境內購物啦，係嘛 shopping 啦咁樣，買樓又好，股票又好，保險又好，咩都好啦，都唔係重點啊！最緊要你留喺境內買嘢嘅啫咁樣。咁有咩措施可以令到佢哋唔喺香港買樓，或者買完樓之後要有啲代價咧咁樣？咁啊當然係咪就係你係要加翻嗰啲所謂印花稅啦？咁啊喂唔係喎，升印花稅你咧收完之後落港府袋啫喎，係咪啊？你唔係俾阿爺嘅喎咁樣，但係大家要諗下喎，係咪香港咧？其實咧我近年咧就目測見到好多工程係嘛，尤其是咩咧？大家見到以前咧，即係唔係以前，因為大家見到好多天橋啊。以前咧就冇電梯㗎嘛，係嘛？而家咧條天橋咧都裝電梯，係嘛？兩邊馬路就每邊一個電梯咁樣，每個電梯造價幾錢咧？嗱，我唔講啦，大家自己 check 下啦嚇。咁嗰度嗰啲工程係嘛？當中嗰啲錢流咗去邊度咧？大家都可以自己咧去研究下啦，係嘛？咁所以咧啲錢咧其實俾咗香港政府咧都冇話唔得嘅，只不過咧就即係個過程可能耐少少咁解啫，但係你點樣耐咧？我諗咧，你都唔需要話等2年啊，諸如此類㗎啦，係嘛？買樓即刻俾呢個多啲印花稅，咁咧就然後咧就兜個圈咧，都係去翻冇得地嘅啫，所謂係嘛？好啦，嗱咁然後咧，最終咁有人會話啦，喂咁你冇嘅喎，阿星你咁講，你啲樓你唔賣咁咪得咯，係嘛？唔賣咪冇事咯咁樣，咁會唔會又令到又之前咁樣嗰啲供應少咗咁樣？嗱呢個咧大家又要諗啦，唔賣就冇事，係咪真係唔賣就冇事咧？咁如果依照呢個邏輯，咁第一樣即係嗰個股票佢俾2年時間你去出售係嘛？跟住咧就唔俾你再買嘢，咁呢一招又會唔會套翻落去個樓市嗰度啊？係咪？我俾2年時間你賣係嘛？咁你賣完之後咧，你又唔好再買啦係嘛？你咧就拎翻你有權，即係佢可能一開波就唔強俾你拎翻嚟啦係嘛？咁跟住咧你就做其他嘢啦咁樣。咁其實簡單嚟講就係話嗱，呢2樣即係打擊境內券商同埋呢個保險要抽呢個所得稅2成咧，其實咧2樣嘢咧嗰個方向夾埋你都可以咧應用喺樓市裏邊嘅，係嘛？同埋大家要明白一樣嘢就係話喂，你而家咧其實比例上內地嘅朋友嚟買樓嚟香港買樓贏錢嘅比例咧係仲係非常之高嘅。點解咧？你諗下跌市嘅時候喺19年第3季見頂啊嘛，係咪？咁跌到去舊年叫見底啦，第一個底啦叫做咁跟住反彈啦，反彈我哋上一條 live 都有講啦，嚟緊係嘛？嗰個
打擊券商個行為會唔會對樓市有啲影響咧？對啲資金流啊，最緊要係有冇影響咧？咁樣，當時我哋都話咧，樓市有可能咧會走一疾步啦。咁亦都果然啦，係嘛？呢2個月咧個樓市嘅成交啊，個走勢啊，同之前咧嗰個氣勢又爭咁啲啦，已經係咪？咁啊，所以咧，大家又要諗3樣嘢咧，其實咧係相輔相成。雖然第3招而家未出啊，但係咧我自己嘅判斷咧，呢一招嚟緊都係會出㗎啦，但係最終嘅目的係啲咩咧？咁當然留翻收入度先講啦。當然仲有標題裏邊咧，香港仲有個咩優勢咧？係嘛？呢個優勢萬一所謂最後一根稻草啊，都冇埋嘅話，咁又會點咧？我會喺收入頻道咧一次過同大家講嘅。好啦，今日講到呢度，我哋真係又要下次再見啦，拜拜。想聽更多分析嘅朋友，請支持我哋 Patreon。想揾我嘅話，可以喺下面聯絡方法度揾到我㗎。